Hello everybody，咁咧我飲完呢個黃芪黨參豆漿溝呢個燕麥片啊，都覺得 OK。咁咧今日我想介紹嘅嘢咧就唔係呢啲嘢啦，就係頭先咧其實我都有我 P 咗杯擺喺呢度，跟住咧我有人揾我媽敲門咁，佢就心急啦，咁就跌咗落地下度，跟住佢冇爆到嘅，個零件爆咗出嚟啫，只係嗰條棍，咁冇事啦，睇翻落去就冇嘢啦。跟住佢又話呢度好焗啦，即係條友入嚟話好焗咧，又話做咩唔開窗唔開冷氣啊？所以咧我就開咗道門，佢話開唔開？佢話開門啊嘛，因為講我開門呢個字，所以開咗道門。結果咧就啲蚊走晒入嚟，咁咧我而家咧就收身身痕啊，所以而家有啲算啦冇講地。咁我就呢度咧有啲地方有啲 CD 嚟，有啲 DVD 同埋有雜誌啦。咁呢度係關於呢個張國榮嘅一啲 CD 啦。咁呢個係我嘅某一位熟悉嘅人嘅呢個收藏啦。咁好多都係你估下張國榮啲 CD 應該都係至少都有廿年歷史啦。咁就係咁解。咁我就覺得咧我都想買部 CD player 或者係嗰啲咩，但係我想發現嗰啲咩發燒有用嗰啲咧都要即係燒碟嗰啲咧都要差唔多都要呢個千零蚊。咁如果買部可以播電腦嗰啲，即係淨係播電腦用到嗰啲 CD player 咧，就反而平好多嘅。咁咧，我咧就冇呢個打算，因為我根本就冇錢啦。所以咧，我就睇下啲雜誌或者係真係買部嗰啲播電腦嗰啲 CD player 嚟聽下。咁就完啦。因為其實我屋企都有部電腦入面有，即係座機咧，座機入面都會有啲CD player 嘅，唔係有部 DVD 機。但係咧，由於呢個 laptop 咧，實係用唔到嘅，就咁多。